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橙罐曲奇，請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本內容只代表作者個人意見及經驗分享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意見。當然，投資涉及風險，閣下作出任何投資或購買產品時，應該聯絡相熟嘅投資顧問作出查詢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橙罐曲奇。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支持下小弟。咁大家都唔使講啦，真係比特幣跌咗咁多，真係。咁你自己作決定啦。冇人話比特幣係價格好定，慢慢一定升，冇好波動，始終都係一個波動嘅資產。睇下你點睇咯，你瞓到嘅話冇問題咯，你瞓唔到嘅話，你自己檢討下你自己買緊咩？Right？ 你係咪買到樓又唔使供，嘢食都掹掹緊啊？買餸水電費都交唔到嘅話，咁你自己諗下自己做乜？冇人叫你 all in 噶嘛，呢個世界上。你自己識分散嘅話，分散嘅風險 ，that's fine，right？ 點解會跌到咁多？你哋自己都可能做咗 research 啦。普遍嚟講，炒咩咧？就係炒呢個新聯儲局會長 Kevin Walsh 就可能鷹啲咯。鷹啲就唔會放水，咁係咪真係咁驚呢？個個都真係，大佬你諗下咁多年政府有咩招數啊？派錢減息，唔係就加息，你覺得會繼續減落去咩 ？Maybe 你覺得會繼續加落去咩？覺得問啲咯。I think right now 個利率係啱啱好嘅，其實 it's at a sweet spot right now，啱啱好一個平衡咯，攞到。at the same time 聯儲局有呢個有呢個 power， 有呢個控制能力，係咪先？你諗下咁 Q 多年都係零利率嘅話，大佬我點刺激經濟啊？係咪先？當然想升翻啲，有翻啲位，有翻啲權力控制到個市場啦。會唔會去翻零利率咧？我就唔知啦。我覺得冇咁嘅捉歌仔唱噶啦，老實講。但係你會唔會 keep 住呢個利率咧？有可能。會唔會加息咧？都有可能㗎，係咪先？但係機會率我覺得冇咁高啦。你諗下，長遠嚟講，right？I think 真係而家係一個啱啱好嘅平衡點咯。咁但係你上咗呢條友，係咪先？又係咪聽特朗普嗰支笛咧？一定要印咧？你唔好理啦，啲嘢真係，係咪先？遲早佢都會放噶啦。有咩政府咁多年來有咩經歷過大嘢？最叻就係減息，最叻就係減息。睇翻以前歷史，咩long term capital market 啊 ，LTCM 啊定咩啊？爆煲嗰陣時都係咁啦，又夠。2000年嗰個冇救喎，好似記得，好似冇救市。咁但係你2008又係咁救啦，嚟最叻就係呢樣。你買比特幣就係驚咗呢樣啫嘛，其實係咪先？突然之間瘋狂咁印，大佬，我當然有啲嘢保護下自己啦。買一樣嘢係
有限嘅，絕對有限量，得咁多就係得咁多，你保護自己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睇下你而家覺得平唔平咯，咁啊，我就覺得 OK 嘅嚇，OK 平，好合理嘅而家呢個價錢，係咪先？如果冇接觸過比特幣，你覺得係時候入市嘅話，Go ahead，I think it's a fair value right now. I think it's very fair。會唔會再跌啲咧？咁啊，你自己諗下。咁係宏觀經濟係差啲嘅，同埋呢一排。咁啊，有可能有啲 SaaS software company 係咁被 AI 可能取代，咁係咁放，咁可能要冚一冚。冚一冚條數，咁你咪買咁啲比特幣，唔出奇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你又諗下 OG 嗰班，係咪先？當你100蚊入啦，當你100蚊入啦，你而家咁嘅價位你都 OK 啦，見好就收啦，係咪？對佢嚟講已經財務自由啦，真係早期肯抌錢落去嗰班。Right? Yeah, human nature 啦，跟住咁啊，因為佢哋放都有佢哋原因嘅，係咪先？咁唔通 hold 住成世咩？點都係一個工具嚟幫你啫嘛，係咪先？你要咁睇先得㗎。Right? 都唔知幾多人係財務自由啊，有比特幣嗰陣時。咁但係唔知點解佢負面係好高嘅啫？點解成日都係傳媒都係講哇唔好炒啊，好驚啊！驚咩？即係我啲好波動啊！咁你就睇負面，但係你冇睇過真係成功案例嘅啫，有冇人？係咪先？即係你炒到買 pizza 嗰個，佢話如果佢蝕咗咁多，係咪先？哇！真係咁波動嘅，即又睇唔到一個係好事嘅，真係第一個交易係用比特幣買呢個 pizza day 啊嘛，好出名嘅，真係用喺現實世界裏邊啊，可以。後尾遲或者早，遲早都會發生㗎啦。咁你有好多成功案例，真係財務自由，買咗間屋，供一間屋，退休啦有啲人，喂嗰啲又唔講嘅，真係，超真係睇就睇負面嘅，成日都。所以你自己用自己嘅觀點角度去衡量呢件事，冇嘢係絕對。有好有壞嘅得，係咪先？使黑錢啊，使黑錢，超 Epstein 都用過啦，而家爆過真係想壟斷咗比特幣添啊！嗰陣時係佢好好奇咩嚟嘅呢樣嘢係，佢可能用過添，我哋唔知㗎，係咪先？但係早期嘅事，佢想真係去參與。去 corrupt 佢嘅，睇到啲 email 又投資個 Coinbase 啦，又投資個 Blockstream 呢樣嘢啦，咁呢啲遲啲講啦，真係。但係佢哋真係想壟斷，真係想控制比特幣，但係比特幣係咪控制到呢啲人？控制到咁多？高度 high figure 嘅人喎，大佬，即係真係公眾人物喎。你睇翻啲 Epstein file，比特幣都係控制唔到喎。你有冇諗過啊？都係出咗嚟變咗國際化、全球化 ，right？都係控制唔到喎，你幾叻都好，
一個人係控制唔到比特幣嘅，你要明白 control 唔到嘅。你明白呢點嚇，你就明白呢個資產嘅好處就係冇人控制到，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，係咪先？去中心化就係呢個 point 啫嘛，冇人控制到嘛，大佬。好啦，都唔講呢啲啦，真係有啲台就講喂走佬咁樣，一定要咩啦咁樣，佢一定要金嘅。如果真係打到嚟，即係當你中美真係開戰啊，whatever 啦嚇。即係有時你聽下呢啲咧，真係冇錯，即係你走佬一定要金，可能有啲美金添，金幣又好咁啊，容易循環噶嘛，係咪先？有啲資源嘅嘢，如果你走佬可以拎得嘅話，咁當然好啦。咁但係冇講過比特幣嘅，真係又係嗰句啦，即係睇遠啲啊，睇多一步啦。冇錯，咁你要走佬嚟離開自己國家，或者有咩動盪政變，你夜晚就要走嘅話，你可以拎得幾多嘢啊？係咪先？你可以拎10條黃金，拎埋阿媽，拎埋老婆仔女咩？你點顧啊，大佬？係咪先？金唔係唔好，金係真係好嘅，大佬，係咪先？但係你拎唔到咁多嘛？問題係咪先？Yeah，咁點解你 OK？你有美金啦，just in case 你去第二啲國家，佢可能仲係要美金嘅話 ，sure，OK，好啦。咁有咩係可以拎到好 Q 多嘅？你諗下呢個 scenario， 你擺入自己喺呢個處境嗰時，真係要走佬啦，係咪先？冇人講比特幣嘅又係，好驚啊！唔好槓桿啊！比特幣啊，blah blah blah，超有冇睇過成功案例啊？又冇啦，冇做 research，冇做功課啦，真係委內瑞拉。大家都知咩事啦，係咪先？咁有班人呢，真係可以安全咁離開咗，然後去咗美國重新佢哋新生活，甚至去到加拿大啦，都可以重新佢哋新生活。喂，我諗你去新嘅國家有電嘅啩？啲人話冇電都點用啊？咁你諗多一層，你去嘅地方係有電先得㗎。係咪先？你可以重新你嘅生活先得㗎。咁你有翻電咯，咁你咪可以用翻咯，係咪先？有啲人真係可以去北美逃難，重新佢嘅生活，買翻間樓。係啊，有成功案例，開咗間公司添，加拿大註冊咗嘅 London， 佢哋 CEO 就係咁啦。走難啊！直頭，因為佢係掘比特幣。咁啊，你知啦嚇，Maduro 發現到咁啊，可能充公啦，真係大佬。佢收到消息已經離開咗啦，大佬，係咪先？離開咗委內瑞拉嗰陣時，呢啲 public record 嚟啊，你知睇翻做翻 research 又好。我都唔記得個男人叫咩名，係啲拉丁文名真係好長，不過你哋自己 check 下啦。係咁，你去翻個地方有翻電，咁你咪重新生活咯。你要分散投資，分散走佬啦。當你講老土工具，你有金，你有美金、金幣啊，當你銀幣啦，有啲即係有咩事。OK，咁你去嗰個國家，咁但係 physically 你唔使 hold 住咁喺比特幣，咁你重新你嘅新生活有安定咗啦，你喺個新國家，咁你咪去再套現，去活出新嘅生活咯，係咪先？我唔知點解冇人講，即 OK，我唔識用啊，仲係好多人都唔識用啊，好多人就係買喺一個 exchange 上邊擺到咁就算啦。佢哋用比特幣都未用過，
當你用過之後，你就知佢有幾 powerful，有幾好。係啊，啲大台話，就算你走佬真係打仗啊唔出名啦，你哋都知啊，冇擺個比特幣喺裏邊。希望你哋做下 research，你哋真係用過比特幣啦，你明白佢係全球化，你去到大部分國家都可以有嘅嘛，都可以套現到。我唔係講緊你咩島咩孤島咁樣，或者咩非洲咁樣 ，whatever。我諗你會搬去一個新嘅國家係 establish 嘅，係咪先？Right， 點都有電嘅，就算打到嚟嘅話，係咪先？希望你 take 呢個 point of view 咯。就算走佬嘅話 ，right 係多一個 option 啫，多個 option。That's it。OK， 唔係叫你瞓身擺，就算你走佬，你都唔會瞓身一樣資產啊嘛，係咪先？就算你嘅金條都可能俾人剝暈咗、偷咗咧，咁點啊？係咪先？你要諗到呢一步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唉，真係有時聽下呢啲台，真係有時，喂，有冇諗多一個 step 㗎？佢哋冇喎，好似即係唔係吹捧自己好叻定 whatever，but it's just one more option，right？ 多個選擇 ，OK？ 咁啊。跌咗咁多啦，都係咁講啦。咁啊，比特幣咪死咧？咁啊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咁啊，傳統嘅傳媒已經講比特幣死咗400幾次、500幾次啦，即係幾多個 article。你唔悶我都悶啦，真係會唔會死？真係啊，用隻眼睇下，有時 OK， 自己觀察下先。唔好傳統傳媒講乜就講乜，你自己用個腦諗下、睇下、觀察，觀自在。OK， 睇下自己做乜，觀察下世間就咁乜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Thank you very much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